弟兄姊妹，我哋繼續係今日繼續我哋讀民數記嗰度。咁咧聽嬲咧，佢哋12個支派咧，佢哋派係自己揀嘅，自己揀嘅咧就唔信神，佢哋自己揀嘅，即係你唔好以為係民主咁就算數，因為咧喺第一章嘅時候咧，冇錯，佢哋都有每個族都有個族長，但係咧嗰個咧係神揀嘅。即係佢冇話你打發人，而係咧佢話咧必有一人。咁然之後咧佢個唔知第一章嘅民數記咧就講咧就係、真係話佢講咧佢哋係父家嘅首領，係父家咧即係話咧唔係佢哋自己揀啊。咁所以咧民數記第一章咧第4節咧佢話每支派中必有一人作本支派的族長，係幫助你們。咁咧就裏面咧就有好多啲名人，嗰啲名人咧就係我哋細心睇嘅時候咧，佢哋係神揀選嘅人，係唔係民族選佢出嚟嘅人啊。因為有好多人咧以為話，哦，我哋係啊，如果我哋人又揀咗個最叻噶啦，咁就最好噶啦咁講。咁啊，所以喺第13章2節嗰度咧，佢12個人中間咧有10個 logo。佢哋或者係有聰明智慧，佢哋或者有靚仔，但係咧冇用，因為點解咧？佢哋原來嗰十個咧，有十二個中間有10個咧，佢哋咧就係害咗佢哋因為佢哋係唔俾佢哋係原來信靠主佢哋，所以咧你個問題喺呢度啦，就聽到咧通常嗰啲宗教宗派或者係嗰啲教會咧，佢哋如果係出咗事或者有咩問題咧，通常就係嗰啲領袖有問題。因為點解？佢哋冇係同佢哋講耶穌，佢哋咧就係講話我諗法係我哋嘅教法係咁嘅，我哋嘅規矩係咁嘅，所以咧就呢個咧就係好大好大問題。喂，anyway，我哋咧就如果你抄翻民數記係第一章嘅裏面咧，你就睇到咧佢哋嗰啲係神揀選嘅人，咁咧就必有一人，即係必有，即係好似神嘅，哇！我已經同你預備好啦，嗰啲尊貴嘅人，咁咧就嗰啲尊貴嘅人咧就係喺神嘅眼裏面咧就話，我呢啲人咧會幫你嗰啲你就係幫你嘅，就唔係咧幫咩啊？就係望耶穌，係望主，係有信心。OK 嗱，咁所以後來嗰12個咧只有2個係幫佢哋就係一個咧就係約書亞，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個人嗰即係就係2個咁樣一個係有約書亞啦然之後咧一個咧就係啊即係加納咁咧就係就係呢兩個咁約書亞咧，佢原本嘅名叫何西亞就唔係約書亞嘅，但係咧主咧就叫佢改個何西亞個名咧，又係神應即係新人恩應就係約書亞。咁就點解咧？因為約書亞咧就係 exactly 就係耶穌個名，係喺希伯來話咧就係耶穌個名。咁所以咧我哋之前都有查過，咁就係話咧神咧一早已經定好咗，主耶穌係神嘅兒子咧，就嚟到世上係為我哋咧就係預備咗個祭物，咁咧就係所有啲罪都會得到用赦免，得到贖罪咁咧就係我哋就係靠主耶穌咧就係要用俾我哋係又有主嘅公義，有希望咁但係呢個咧你就睇到咧咁所以咧然之後咧你就睇到咧啊，佢哋冇錯佢哋係有12個出嚟，但係點知咧有10個咧就係 local 嘅，有10個 local。咁actually 喺舊約聖經裏面咧，用親有提過個10個字咧，10誡或者係10個人佢哋十個兄弟咧就出賣約瑟嘅即係好多啲經文咧唔同嘅地方咧
就係你發覺咧就係因為點解咧？佢哋十咧就係好似係代表個律法咁，十咧就代表律法。咁啊，所以咧就啊，所以咧就係個十嗰個字咧啊。咁啊，anyway 啊，我又而家咧就係我哋又要繼續講落去啦，即係。咁咧，佢哋之所以係40年咧，就係因為咧佢哋入去做 spy，即係做探子，做咗40日。佢話咧就主要就定咗話一年咧就定一日，因為佢哋因為佢哋入去40日咧，佢哋應該要即係喺裏面係有遊嚟浪蕩啊。佢咁咧就驚 end up 咧就係佢擔當罪孽40年。咁啊，呢個係民數記14章講。咁然之後咧，嗰部惡信嘅嗰10個人係點咧？佢都遭瘟疫，死在耶和華面前。咁啊，即係話佢就即刻死。咁啊，嗰啲民眾係點咧？嗰啲會眾咧，佢哋因為都係跟咗嗰10個探子，就唔聽約書亞同埋迦勒。咁嘅時候咧，咁所以咧，佢哋咧都係喺嗰個曠野嗰度咧，就係佢哋都係算係惡會眾。咁樣就係仍然咧喺曠野嗰度死亡，佢哋冇辦法入去迦南地，要等下一代，要等下一代。咁啊就係呢個咧，咁啊所以咧你就知啊，但係咧當然啦，我哋係耶穌啊幫佢哋解決，耶穌幫佢哋解決，所以咧有10個麻風咧，咁啊就係原來即係耶穌佢可以係願一願咧，就係可以醫好嗰10個麻風嘅。但係咧，你睇到有個問題，就係有9個冇翻嚟，因為點解佢冇翻嚟咧？因為咧佢哋就係諗住話，我要證明俾個祭司聽，佢哋咧就冇諗到，哇！如果耶穌醫佢，佢應該跟耶穌嘅。但係你就睇到咧，就係嗰陣時嘅猶太人甚至又話後來要殺佢嘅嗰啲猶太人咧，佢哋就諗住話守咗律法搞掂啦。所以嗰9個咧就係揾咗祭司。冇錯，佢哋如果守舊律法咧，就要揾祭司。但係咧，如果你心知肚明啊，咁啊第10個點解係就係翻嚟咧？因為佢係撒瑪利亞人，麻風嘅有一個係撒瑪利亞人。咁嘅時候咧，佢唔去揾祭司啊，佢就揾耶穌啊。因為點解？你的信救了你當然我哋就係望耶穌。所以咧喺新約嘅聖經多數咧就係講馬太福音25章咧有。喺末世嘅時候咧，有天國咧就好比呢個故事，好比咩故事咧？有10個童貞女，咁咧有10個 bridesmaid，即係嗰啲伴娘，10個伴娘。嗱，呢個咧唔係講新娘，因為新娘只有一個嘅啫，新娘咧就係教會。OK，所以喺末世嗰度咧講呢10個咧，呢10個咧就係好似即係佢哋講話係陪嫁嘅。就點解咧？因為10咧就係講猶太人。10個人佢哋律法啊嘛，佢哋又係講猶太人。逢親係10嘅時候咧，你就睇到佢哋守律法係猶太人，佢哋咧就守舊約嗰啲咁啊。咁咧就係推歐咧喺末世嘅時候咧，唔係個個猶太人都得救嘅，即係如果你跟呢度講咧，咁啊有一半咧就係預備咗燈油。咁啊點啊？燈油咧就係代表聖靈咁解。咁啊如果你唔信耶穌啊，你唔會有聖靈嘅。咁所以咧就佢哋唔會預備好個時間佢哋。所以咧，即係我哋應該點咧？我哋當然咧，我哋話要警醒啦，就係因為我哋唔知道日子同埋時辰。但係我哋而家即係睇而家啲時候嘅時候，我哋知道咩年份係嘛？唔係今年就係舊年，聽年下年咁啊，所以咧就咁咧我哋繼續睇落去啦，因為咧啊。咁或者我而家講下現代，而家因為我哋跳落去就講下而家嗰啲新聞。而家嘅新聞咧就啱啱咧嚟緊個星期咧，佢哋美南浸信會咧就搞每年嘅下星期咧就係搞個年度會議，即係個 annual meeting。咁我要好老實講，即係話咧，雖然佢哋係最大嘅宗派，但係咧佢哋好多嘢咧唔係跟耶穌，佢哋係跟自己啲宗派嗰啲規矩。咁咧譬如好似咧，佢哋喺好多年前差唔多20幾年前，1997年咧，佢哋就係鼓吹話咧要守10誡。咁咧所以咧就要係原來定咗咧就係即係要擺10誡喺嗰啲
嗰啲大門口啊，或者政府啊，即係佢哋呢個又係佢哋其中一個鼓吹，佢哋一路都冇改到，所以你睇到而家美國南部咧就好多州都係佢哋咧就猛喺度話要人守十誡啊嗰啲咁樣，但係我哋咧即係之前已經知道，我哋而家唔係舊約，我哋係新約我哋係望耶穌。雖然嗰個十誡咧就係仍然係要俾個世界佢哋係要守，但係咧就我哋係應該要即係唔係 focus on 嗰啲啊個十誡或者嗰啲咩，因為咧個十誡裏面咧有咒詛嘅。咁另外一樣嘢咧，美南浸信會咧而家好出名咧，就係話佢哋咧就係嗰啲領袖咧好多係歧視嗰啲即係女士。因為點解咧？佢哋好多嗰啲牧師咧係差唔多，我唔知佢幾多百人幾多千人。又嗰啲牧師咧，佢哋咧就犯咗啲性侵嗰啲問題。咁咧就佢哋直情係知道嘅，但係佢哋咧就cover up，佢哋掩飾。所以呢件事咧就大家都即係明白。因為點解咧？都話啲牧師當佢哋係諗住係靠自己或者靠佢自己嘅宗派就自己嘅組織嘅時候咧，佢哋咧就有呢個好大好大嘅問題。有大問題咧就係話佢哋咧就係淨係想話即係 look good 嗱。咁我正話講咧，仲有一樣嘢，美南浸信會出名咧，就係佢由歷史開始嘅時候咧，佢哋已經係有種族歧視。然後佢哋支持奴隸制度，支持即係販賣黑奴。佢哋因為佢哋好多嗰陣時嘅領袖咧，喺歷史上咧，佢哋好多嘅領袖，佢哋都有好多嘅黑奴喺度。咁所以咧，佢哋點解咁重視個十誡咧？就係因為咁樣，因為佢話要守舊約個律即係咧佢即係呢個亦都係一個儀式嚟咁即係就唔係嗰啲淨係嗰啲醜聞同埋係十誡咁簡單。但係咧十誡咧就係一個佢最大嘅即係問題。所以咧喺美國南部咧，佢哋咧就好似好多災難嘅。譬如呢個咧就係 show 咧，所有啲龍捲風嗰啲 hurricane 咧，就全部咧就喺美國南部嗰啲岸嗰度上岸。即係話即係佢哋話講俾人聽，佢哋守十誡，或者佢哋係好有宗教嘅氣氛嗰啲。但係咧就即係你就 somehow 咧就係點知咧，佢哋嗰啲州咧就好似有好多災難 hurricane，即係嗰啲好大嘅颱風嗰啲，就係全部喺南部同埋東部就係佢哋嗰啲州。呢個咧就係即係 show 咧就係話有即係嗰啲紅色嗰啲咧就係佢哋嘅州。就係最多嘅 hurricane 咧就係嗰度。唔知咧淨係一樣，佢好似樣樣都係有呢個問題佢哋但係因為佢哋話唔信神蹟奇事，佢哋佢哋嘅即係佢哋嘅宗派咧，咁即係覺得係佢哋即係佢哋嗰啲宗派，佢哋自己教嗰啲嘢啱晒㗎啦。咁講呢個咧呢個咧就係佢哋嘅心臟病。心臟病咧就最高嘅就係呢啲州。呢啲州咧就係佢哋美南浸信嗰啲州嚟我即係唔係好想話即係講啲咁唔好聽嘅嘢，但係咧如果唔係嘅時候咧，佢哋唔能夠改。佢哋咧就似乎咧就係10個州，佢哋咧就係佢哋啲州咧就係好多啲唔同嘅病，心臟病即係叫死亡率咧高過其他嘅。呢個咧就係佢哋話守十誡啲州即係佢個樣咧就大家差唔多，即係個 pattern 即係美國南部咧就係佢守十誡。呢個就係美南浸信會嗰啲州。呢度就係紅色嗰啲就係美南浸信會啲州。所以咧你睇個 pattern 好得意。佢就係話咧唔知點解佢哋猛喺度鼓吹話守十誡嘅時候，佢哋啲災難咧就好似係年年都係唔係好掂。就所以咧即係呢個咧就係我覺得咧就喺馬太福音18章咧就係即係主咧佢話天國好像一個王咧要同個僕人算賬。然之後咧佢亦得到赦免啦，佢哋得到赦免即係嗰啲個僕人得到赦免。然之後佢掉轉頭咧就將人哋佢即係咧佢咧就冇歡迎用其他啲即係宗派冇歡迎其他嗰啲又即係種族冇歡迎嗰啲女士即係佢哋總之咧就係
年年開會咧就係猛講話呢啲唔啱，嗰啲唔啱，呢啲唔啱，嗰啲人話嗰啲唔係白人嘅，咁咧就佢哋又有好多嘢係次等啊，或者係有呢啲都係其實係唔合聖經嘅種族歧視咁由佢開創嘅個宗派嘅時候咧，已經有啲嘅問題。So anyway。我咧就係講差唔多啦。我講你聽咧，就因為我哋就係講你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唔係靠嗰個守齋，我哋唔係靠嗰啲係跟宗派，我哋咧就係應該咧就係咩咧？係有喜樂嘅時候，有呢個喜樂係咩嘅時候咧？就係因為我哋可以同主一齊聖餐，食主嘅肉，飲主嘅血。呢個咧就係變咗咧，我哋係有歡樂嘅，我哋係同住一齊。咁所以咧，我今日咧就係講係咁多，差唔多啦。我哋咧就係做一個結束咧，就係聖餐。OK，因為我覺得咧聖餐係主俾我哋我哋喺主耶穌喺地上嘅時候咧，佢有好多時咧就係拉醫治人嘅時候，佢用隻手去掂佢哋，或者撫摸佢哋。或者係甚至佢死咗嘅死者咧，都用手拉佢。咁所以咧就主咧就同個即係嗰啲病人或者罪人或者咩咧，我哋有麻風嘅人，佢同佢接觸，所以佢用口係赦免幫助醫治佢哋，但係佢亦都可以用隻手。咁咧，所以咧就好似係有12個連血流嗰個女人咧，嗰個都係摸佢件衫。咁所以咧。佢摸我哋，或者我哋摸住，咁咧就係有神蹟奇事嘅。咁但係咧而家我哋冇啦，因為耶穌喺天上。咁就點樣咧？我哋就係食住個肉，飲住佢。所以咧，耶穌話：我哋而家咧係聽你嘅話，係食你嘅肉，飲你嘅血，係俾我哋喺你裏面，你又喺我哋裏面。我哋係得到係同主嘅嘢嘅交通，同埋同你同一張台。你為我哋擘開你嘅身體，俾我哋係領受喺個敵人面前擺設你嘅筵席，就係俾我哋係食你嘅肉，飲你嘅血，俾我哋係知道你同我哋一齊。我哋而家領受主耶穌因為咁，我哋咧就可以得到力量，得到係健康，得到係醫治，得到係聰明智慧。因為咧我哋係有主，我哋聽主你嘅話。呢個末世嘅時候，我哋就食呢個聖餐。主嚟為我哋擘開。By your stripes we are healed。阿們。耶穌呢個杯係你為我哋灑嘅血，呢個血同埋水洗乾淨我哋。俾我哋有主嘅公義，直到永遠。呢個公義係主嘅意思嘅，係免費，因為咧你為我哋預備好。俾我哋乾乾淨淨，呢個血同埋水俾我哋有主嘅公義。多謝你耶穌，係咪？OK，我哋而家結束禱告嚇。親愛耶穌我哋真係感謝你，讚美你耶穌。我哋真係唔配，但係咧我哋領受，因為咧我哋係完全係靠主你，我哋唔係靠宗教，我哋係靠主嘅。你自己嘅生命為我哋係捨命，然之後你又俾聖靈係住喺我哋心裏面，俾我哋嘅身體有聖靈，係做聖靈嘅殿。所以我哋感謝你，讚美你，祝福所有啲觀眾聽眾，俾佢哋係得到幫助，得到醫治，得到力量，係得到聰明智慧，亦都祝福保守所有啲觀眾嘅家人，俾佢哋亦都有主嘅救恩，俾佢哋有主嘅平安賜俾佢哋。我哋奉主耶穌基督名，我哋領受，我哋多謝你耶穌，阿門。OK，我哋而家結束啦。OK，多謝耶穌，阿門。